同學仔，咁我哋做認識圓形嘅各類題目嘅。而家我哋要計呢一個圓嘅面積，佢呢一度直徑係6cm，咁到底點計呢？嗱，呢一個圓面積呢係 pi r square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要塞翻啲數字落去。pi 就係3.14，乘半徑再乘半徑。嗱，半徑呢一度呢就係6嘅一半，咁所以就係6除2。咁我哋呢一度呢，就3.14乘呢一個6除2，再乘6除2，因為呢一度呢係冇一條式呢係直徑噶啦。咁然之後呢，你就計咗佢，計咗出嚟個答案就係28.26cm 二次方。嗱，再嚟呢一度，嗱，呢個直徑係14cm，咁我哋又塞落去啦。呢一度派佢呢一度今次呢就係2/7啦。乘半徑再乘半徑，嗱，半徑呢就係14除2，個答案計到出嚟呢就係154cm 二次方。快啲上榮恩教室嘅 Facebook 同埋我哋嘅網站度睇下啦！